咁咧，依度第一個咧就話咧，如果一個 regular 嘅 polygon 咧，咁咧佢個 interior angle 咧就係5倍個外角啦，咁會係點嘅樣嘅咧？咁第一個咧佢就係話咧 interior angle 咧，每一隻 interior angle 咧就係150，咁係咪啱嘅咧？咁其實咧好簡單嘅啫，咁你即係呢忽係咩嚟嘅咧？其實就係即係例如呢個咁嘅形狀咧，呢度就係個內角啦，呢度就係個外角啦。咁呢個咧就係5θ，呢個就係 θ 啊嘛。咁所以咧，呢個咧就係夾埋咧，就係個6θ咧就等於翻180度。咁所以 θ 咧就係等於翻30。咁所以咧一個 interior angle 咧就係5θ。咁所以咧個 interior angle 咧就係等於翻5乘30咧，就係等於翻咧係150度啦。咁所以咧第一個咧就係啱嘅。咁第二個咧就係話 number of diagonal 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你呢個幾多邊形咧？咁你知道咧外角和咧就係360啊嘛。咁你除翻30之後咧，呢個就等於翻12。咁12邊形嗰個diagonal嗰個數目咧就係 n 乘 n 減3除翻2咧，咁啊等於翻咧係12啦乘9啦，再除翻2啦，咁啊等於翻54。咁所以咧就係54條嘅。咁所以第二個咧就係錯嘅。咁第三個咧12個邊形咧，咁就12個 rotational symmetry 啦。咁你轉12次之後翻自己嗰度。咁所以咧第三個咧都係錯㗎啦。咁所以剩翻咧 A 嗰個先係啱。